大聖嚟喺廣東住咗咁耐，住得舒唔舒服啊？舒服啊，有種發咗個鐵嘅感覺啊！係咪因為我好客同埋熱誠嘅態度，令你有賓至如歸嘅感覺呢？唔係吧，是因為你到地板有積水牆啊，甚至天花板有滴水，好似水簾洞咁啊！好走啦，收你租。本期節目由美的小幸福除濕機傾情贊助，多謝老細。大家有冇 feel 到前段時間廣東真係好潮濕？有啊！大家知道我屋企養貓啊嘛？哦，你啲貓臭？唔係準備咗貓草，跟住我貓草入面生咗2粒蘑菇。喺呢度我要稍微科普一下，前段時間嘅潮濕唔係因為回南天，咁係咩啊？回南天係因為氣溫開始回暖，導致濕度猛烈回升嘅現象。但係今年呢，我哋廣東係未凍過嘅，所以前段時間嘅潮濕係因為連續落雨所導致。佢就真係濕。但係而家春天落雨導致嘅潮濕呢，雖然冇話回南天咁猛啦，但係都可以輕輕鬆鬆，濕度係飆到90%以上嘅。90咋？關節都開始濕啦，你知唔知啊？粵語入邊有好多關於雨嘅詞彙同埋俗語，今日我哋呢就同大家一齊嚟睇下啦。第一題，廣東話入邊形容落暴雨會點講呢？落狗屎，十分正確。呢個答唔出呢，差出廣東。第一題打和，1人1分。第二題，喺廣東話入邊指持續時間較長、綿綿不斷嘅小雨叫咩 ？A. 蚊之雨 B. 長命雨 C. 雨粉 D. 水蛇雨。水蛇雨 B 長命雨。有句廣東嘅俗語，大蛇屙尿，有冇聽過？我聽過大蛇屙屎。唔係啊，係咩？大蛇屙尿就係形容大雨，所以水蛇屙尿就係細雨。但係我覺得係咁樣嘅，因為我哋廣東人做嘢咧，其實咩都好講意頭。即係你有冇聽過一啲好長嘅路，佢就叫長命車；一直延綿不斷嘅雨，我哋就叫佢長命雨。跟住一份工就係長命功夫長命。係啦，係咪咧？好長命啊！我哋廣東就係長命雨，水蛇雨呢係我哋老作嘅。係咯，廣東有句俗語就係水蛇春咁長啊。所以你咪中咗佢伏。佢甚至連呢句俗語都冇諗起。而家比分係2-1。第三題，廣東話入邊白撞雨係咩意思呢？突如其來嘅雨。其實白撞係有少少類似於招搖拐騙。天氣預報同你講話聽日冇雨，但係你行出門口發覺有雨，咁咪白撞雨咯。又打雷又黑雲又成，但係冇落雨，即係扮到自己好大雨啊！但係其實係冇落到雨嘅。底層邏輯啱咗，但係最終答案錯咗。睇起身唔會落雨，但其實落咗。冇錯。即係同你嗰個調轉講，俾我偷咗一份。再清晰啲呢，就係指夏天晴天落嘅太陽雨，勉強算係最啫，啱咗啦。下一題，白撞雨相關嘅一個歇後語，皆因呢題又諗咗少少難度，會俾啲提示俾你哋。首先佢係一個諧音，咁就係提示啦。佢諧邊個啊？同埋呢答案係3隻字，即係長雨係亂落嘅，長雨係呃人嘅。呢3個字係咪可以運用喺我哋生活做嘢當中？冇錯。形容咩情況啊？形容工作、家庭。呢3隻字用普通話嚟解說呢，就叫硼砂。粵語入面硼砂點講？讚你咯。就係讚字。後邊中間嗰個係動詞定名詞定形容詞？形容詞。呢一整個詞係攞嚟形容，因為對方被表揚稱讚，佢而感到驕傲自滿、忘乎所以。讚上頭、讚上面、讚上路、讚好人。反義詞。讚壞人。冇錯啦。恭喜阿琪得到呢一分。恭喜阿琪，而家係2-3。下一題係一個俗語題，題目係先雷後雨還降，先雨後雷還降。根據我嘅經驗呢，先落雨再打雷呢，就一定係大暴雨。係啊，我都覺得。所以大暴雨呢，就一定係水浸街，所以咪先打雷，跟住再落雨，咁你打雷時間可以走啦嘛。我哋先揀條 C 先，C 係啱嘅。好啦，同埋你哋嘅解釋都差唔多啱晒噶啦。呢啲純粹係喺廣東嘅生活上。冇錯，而家目前比分係4-3。最後一題，乜嘢撲燈火狂風大雨圖？選項係 A 飛蛾 B 唐尾 C 蚊枝 D 白翼。白翼亦真係飛蟻。咁樣嘅，我哋文科生做題呢，好緊要，你要揣摩出卷老師在想什麼。唔係嗱，好嚴謹嘅。飛蛾點解錯呢？因為飛蛾無論落唔落雨，佢都會撲燈火。唐尾點解錯呢？因為唐尾佢淨係會低飛，但係佢唔會撲燈火。所以答案就只會喺 C 同 D 之間。而蚊枝呢，佢係會撲人。即係你一開燈就唔見晒㗎啦嘛。確實係。係，所以蚊枝都唔啱，所以排除晒所有選項。就係白翼。冇錯啦。好，恭喜兩位一致地選啱咗呢個答案。
最終比分係5比4。哇！恭喜我，恭喜追姐！你都係我非常之可敬嘅對手。眾所周知，我哋呢個比賽呢係有獎品噶啦，送上我哋嘅獎品，係乜嘢？唔會係一台抽濕機吧？作用十分接近，靈珠。唔係配濕層。冇錯啦。哇！好彩我輸咗啫。係啊，仲2支真係好羨慕你啊！哇！吹！我勝之不武，我於心有愧，我唔可以剝奪佢呢一個冠軍。我哋隨便剝奪，隨你哋想便剝奪。睇阿琪飲嘅，你喺彈幕 call 個E，勁冠咗杯啊！何時落到這收場？好，佢飲咗啦。啊！中意呢期節目嘅記得點讚評論。收藏，但係按時收睇啊！